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晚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道好普通嘅家常菜式啦。咁就係乜嘢咧？大家應該差唔多見到啦，係咪個畫面？咁咧就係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呢個係椒絲腐乳通菜炒牛肉啊！嗱，咁啊呢個牛肉咧就係我隔離嘅時候撈定嘅，咁啊〜炒咗米粉啦，咁啊剩翻呢啲，咁啊攞嚟炒菜啦。講俾大家聽，我放監啦，所以有得賣新鮮菜食，開心開心嚇。好嗱，咁咧就牛肉啦，咁啊大家見到嘅嗱，咁咧呢個牛肉咧，我會俾翻條 link 俾大家去即係參考一下點樣醃牛肉啦。咁嗱，大家見到嘅我啲牛肉係咪醃得好乾啊？嗱，而家雜質咗咧65度角咧都冇水滴翻出嚟嘅。咁樣嘅牛肉先至叫做係標準嘅炒牛肉啊，水汪汪嘅，唔係炒牛肉。OK， 你唔會炒得靚嘅嚇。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介紹下呢個佐料先啦。咁啊佐料咧就有呢個係蒜蓉啦，呢個辣椒啦，辣椒絲切絲。咁啊至於用腐乳咧，嗱，大家中意用邊隻都得。咁我而家呢隻咧就係香港正田啊，香港貨，不過唔知係咪香港生產，即係然之後香港包裝啊？咁啊唔緊要啦嚇，反正腐乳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大家可以中意用咧就係呢個辣椒腐乳啦，可以用呢個係麻油腐乳啦，譬如話台灣嘅巨樹牌啦都好滑嘅。咁當然有錢人家梗係用乜嘢啊？廖媽記啦，喂大佬貴一倍啊，40幾蚊，仲細過呢啱。細少少啦，細一格啦，即係佢少幾磚咁啦。咁亦都可以咧買呢個內地生產嘅，譬如話大石腐乳啊，或者係其他牌子嘅辣椒腐乳都冇問題嘅。OK， 都 OK 嘅。腐乳嚟講就咁啊，除非你話喂飲腐乳醬嚟食咧，咁啊梗係廖媽記係最滑啦，係咪啊？嗱，咁咧就今日咧嗱，我而家咧大家見到我啲盆水咧就白色嘅，點解？洗米水嚟嘅，我浸咗10幾分鐘噶啦。咁就嗱，咁甕菜啦，就有水甕啦，咁亦都有係旱甕啦。今日咧，我見到呢個旱甕幾靚嗱，因為咧而家已經踏入秋天啦，咁亦都過咗中秋節啦，咁所以咧旱甕咧就相對地咧就比較多一啲，咁咧水甕咧就開始即係造味啦嚇，咁所以咧我見到哇都幾靚下喎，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咧就係買呢個旱甕啦 ，OK。咁通常咧佢紮起一紮咧，通常都係1斤計㗎啦，就唔會少得去邊嘅嚇。咁嗱，咁其實咧切甕菜就冇咩特別嘅，咁最緊要係切咗佢個頭啦，個頭唔要啦 ，OK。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咁樣切開佢。咁相對咧就即係方便好多唔需要係特別去處理嘅 ，OK。嗱，咁因為佢係用布包嘅，咁所以我就冇乜所謂啦。咁大概每一段咧就切大概係寸半到啦 ，OK。嗱，今日咧大家都應該知道嘅，其實咧炒甕菜咧就有2種炒法嘅，一種咧就係飛水嘅炒法啦，咁另一種咧就係生炒嘅炒法啦。咁因為咧佢呢個係即係呢個旱甕啊，咁我今日咧我就用呢個生炒嘅方法啊。咁嗱好多人咧就話甕菜咧就好蝦人炒，咁但係其實甕菜咧就唔算係蝦人炒嘅。雖然咧佢就好容易變黑，但係都係有方法嘅。OK， 好啦，嗱咁我而家切完之後咧，我再倒翻落去啦，再過一過水啦，浸一浸佢啦。OK， 嗱咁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過水嘅時候咧，我哋就倒少少米醋落去咁咧就其實唔倒都得嘅。不過如果大家咧驚住話佢係會
即係容易發黑嘅話咧，就倒一倒啲米醋落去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就洗一洗佢啦，啊。咁呢個就係生炒嘅一個方法嚟嘅 ，OK。咁啊，大家會問啊，咁你點解即係會有飛水炒同埋生炒嘅分別咧？咁樣咁其實咧生炒嚟講咧，就當然係相對地咧就保持翻佢嗰個菜味啦，OK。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係飛水炒咧，佢相對地咧就比較穩定，同埋咧尤其是係水蕹啊嚇，咁咧佢出水比較犀利嘅。咁咧我哋咧如果係飛咗水先嚟炒咧，相對地咧我哋就比較容易咧就控制，即係控制呢個係佢出水嘅狀況，咁就會炒得好啲嘅。但係其實兩種方法咧，我覺得都冇所謂嘅嚇。相對嚟講啊嚇，因為程序上我懶啊，係一句説話講晒嚇。咁所以咧，我就好多時候我都係就咁生炒就算㗎啦。OK，咁但係大家又會問：咦，喂，就算你倒咗米醋落去，都會係有機會會發黑嘅喎？係啊，因為通菜就係咁抵死嘅。但係其實都係仲有方法嘅，就係乜嘢咧？高溫多油，同埋咧就俾多少少糖落去炒咧。咁咧呢蕹菜咧就唔會係咁容易發黑㗎啦。咁啊，大家等陣間睇下我點做咯喎。嗱，咁啊基本上完成啦。三樣嘢好簡單嘅啫，啊，蒜蓉、辣椒、蕹菜、牛肉，啊，咁啊等陣間睇下我點樣炒咯喎，好簡單嚇。好，等陣間見下一個 shot 見啊。好啦，嗱，大家咁咧就先頭大家見到我點樣處理嗰啲通菜啦。咁而家咧就開鑊，燒緊鑊啊！要背口訣，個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先開起鑊炒嘢啊！咁而家咧，我首先咧就同啲牛肉走咗油先，咁啊啷勻啲油啦，啊等佢燒一陣啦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嗰啲牛肉咧就放落去啦。嗱，大家睇下我隻兜係咪好乾啊？係啊！大家要記住啊！嗱，咁咧我撈嗰陣時夠乾身咧，再加上咧係我燒鑊燒得佢夠透嘅話咧，大家見到啊！嗱，而家我一落去咧，嗰啲牛肉已經係唔黐底㗎啦，已經好靚㗎啦，可以啊！咁啊嗱，而家咧我就同啲牛肉走油，所以咧就係用最大火啊，唔係煎啊！走油同煎有咩分別咧？煎咧就係會令到佢咧慢慢咁熟透嘅，但係走油咧就會令到佢快速表面快速結焦，但係內裏咧就滑，呢種咧就叫做係梅納反應。咁咧啲牛肉咧就你想佢唔滑都唔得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差唔多咯喎。嗱，大家睇下，我一撩佢就即刻散啦，係咪？又唔黐底係咪？咁呢個咧就係我醃嗰個牛肉醃得靚，同埋咧就背足個口訣啊嚇。嗰個嘅功勞啦 ，OK。嗱，然之後咧，啲牛肉咧唔好整到佢全熟喎，8成熟到。咁我哋就要起鑊噶啦。大家等等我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繼續燒鑊啦。嗱，我俾大家睇下啲牛肉，有啲半生熟嘅嚇，8成到嚇。譬如話呢個咁樣，呢邊咧佢唔熟㗎，呢邊咧佢咧就有少少焦香嘅，咁啊由得佢 OK。因為咧，如果我哋咧太過着重佢兩邊都要焦香嘅話咧，我哋好容易咧唔覺意整熟晒啲牛肉嘅，等陣間炒嘅時候咧就會變老㗎啦，變韌㗎啦 OK。好，繼續燒鑊啦。咁呢個時候又見煙咯喎，咁我哋又落少少油啦。嗱，炒通菜咧就一定要多油啊！我成日都講嘅，唔同嘅菜咧，你想佢係炒得靚嘅話咧，佢必須要有佢本身嘅適當嘅油分嘅。你成日咧都強調嗰個係少油少鹽咧，係好容易會炒禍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又見煙咯喎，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落晒啲蒜蓉辣椒落去爆鑊先啦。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係腐乳啦。咁啊，腐乳咧就大磚嘅落3磚得㗎啦，細磚就4磚啦。OK。好。嗱，先攪爛晒啲腐乳先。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落呢個係通菜啦。嗱，咁啊，將啲通菜咧就攪勻佢啦，由個底翻佢上嚟啦，盡量咧令到每一部分嘅通菜咧就係可以有呢個係即係掂到個油啦同高溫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落啲糖落去先，炒通菜啊，落糖先啊。嗱，點解要落糖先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嗰啲糖咧係可以係有效咁去保持呢個葉綠素嘅，咁所以咧我哋咧炒通菜唔一定要落呢個係梳打粉㗎嚇。好啦，嗱而家咧炒到佢差唔多有7、8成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調味啦，少少鹽得㗎啦嚇。嗱咁啊有好多人咧就反對係落雞粉啦，但係炒通菜咧落雞粉有個作用㗎喎，大家知唔知啊？梗係佢嘅酵素可以保持呢個葉綠素啦。OK， 好啦，差唔多得啦。嗱，而家直至到而家呢下 moment 為止啊，嗰啲通菜都仲保持得好靚㗎嚇。跟然之後倒埋啲牛肉落去，兜勻佢。OK， 搞掂，食碗麵。嗱咁咧，一個快靚正又翠綠嘅呢個係通菜椒絲腐乳通菜炒牛肉啊，咁就完成啦。嗱，大家睇下脆唔脆綠啊？咁啊，跟住然之後我一樣啦嚇，擺好晒個陣勢，我先再同大家去做一個總結啦。嗱，咁啊，直至到呢下 moment 為止啊，呢個通菜係咪好即係好翠綠咧？所以咧，其實咧就即係所有嘅嘢啊，萬事皆有方法解決，只不過個問題咧就係話你係去點樣去解決咁解嘅啫。OK， 得唔得？等等啊，等我擺正啲。OK， 好。嗱，咁咧即係呢個通菜炒牛肉咧就好簡單啦。咁啊，第一件事就係我醃嗰個牛肉啦。咁我就會擺翻嗰條鈴點樣去醃呢個爽滑牛肉啦就擺翻條鈴俾大家啦。OK。
咁啊，到時大家去參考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嗱，記住啊嚇，帶飯咧，我哋所有嘅即係所有嘅呢個係所有嘅菜啊，佢都會係有佢自己應有嘅嗰個即係嗰個適當嘅油量嘅。咁你唔可以話咧就一句講晒就話誒少油少鹽嚇，咁於是乎咧就夾硬就本來佢需要咁多油分咧，你就將佢個油分咧夾硬減少，咁到期時咧你炒啲菜黑咧就唔關我事啦。OK 得唔得？咁你最多話喂我唔想食咁多油，咁你咪避翻啲油出嚟先至再食咯。OK 得唔得？好啦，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炒通菜，其實咧係要乜嘢咧？要高溫多油，同埋咧係要先放糖落去調味先，咁咧就盡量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通菜咧就保持翻嗰個綠色噶啦。OK 得唔得？咁啊至於牛肉嗰方面咧就先走油啦，記住啊，走到佢7-8成度咧，煎到佢7-8成度起咗呢個梅納反應咧就得噶啦，就即刻要拎起佢噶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你到最後尾炒咧就會過熟噶啦。OK 得唔得？啊咁啊大家記住咯喎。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就冇咩特別啦。咁啊炒好餸啊，梗係要食飯啦。唉，終於有好餸食啦嚇。咁啊唔阻大家啦，今日放監啊。拜拜，食飯咯。拜拜。